大家好，我係家家頌香港隊隊長希力，今日咧會同大家睇下呢一次嘅香港隊嘅友誼賽賽事。咁我哋今次嘅對手咧就係白俄羅斯隊嘅，咁呢個係個對戰名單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見到其中一位主力伊斯通咧已經玩咗一半嘅局數啦，咁另外我哋仲有 Eugene、Ernie 同威威嘅，咁因為 Easton 咧係我哋香港隊比較勁嘅，咁我就唔睇佢嗰個住，咁我試下揾下其他有冇啲啱啱開始嘅局，Pan 啦，咁 Pan 咧都已經玩得好快啦，就係玩完啦。咁睇個形勢咧，Pan 而家係領先緊嘅喎。咁佢對手同佢嗰個伊盧都差唔多，463對486。Pan 係藍色米寶，中間個大田就係打和嘅，分數上就領先緊，咁幾好啊形勢。再睇下另外，有朋友加入咗喎，係LSC 聽唔聽到我講嘢？我聽唔到 LSC 講嘢，不過我可以繼續啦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就隨機咁樣睇緊唔同嘅形勢啦。佢係咪講緊嘢？先啦，唔緊要，我繼續講啦。係啦，咁而家 Pan 咧就已經玩到最後一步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咁睇嘅話咧，佢而家領先緊 scoreboard 個8分，就應該會係左邊紅色個大城抵消咗，個田就打和，嗰個中間呢個大城打和，咁就多咗呢一個田啦。而家最後一塊 Pan 手頭上嗰塊，如果連埋咗右上角個田嘅話咧，咁應該就一定夠分贏嘅。咁但係就唔知道佢最後嗰塊係唔係可以連得埋啦。咁紅色而家咧仲有一個米寶喺手，佢就諗辦法用埋最後一個米寶啦。咁佢就決定攞嚟食咗佢個城。咁呢個都係一個1分嘅 move 嚟嘅啫。咁但係就係啦，藍色食咗個大田咧，咁就應該贏硬啦。咁我哋可以 refresh 一下，證明 Pan 係贏咗第一局啦。係啊，Pan 係以10幾分嘅分數差就贏咗第一局嘅。LSC 係咪聽到啊？聽到你就撳啲掣拍下手咁樣，撳下呢個拍手。我聽唔到 LSC 講嘢。我唔緊要啦，咁我繼續啦。我係咪 share 緊個？係我直播緊㗎嘛。好，繼續。咁跟住我哋再睇一下其他參賽者啦。Pan 都贏咗第一局啦。咁我哋其他嘅就包括有 Ernie 啦，Ernie 而家都係玩咗一大半嘅，咁就縮細放大，睇佢形勢都係好緊迫。Andy 而家係輸緊個田，唔係個田上邊有個9分田，右邊咧人哋就用2個藍色米寶就霸咗個4416、4312分田，藍色仲有個大城，呢個比較難追啊！我睇個樣，不過紅色有3個教堂喎，所以都唔係好肯定邊一邊高分啲。我再睇下有冇啲係啱啱開始嘅局，咁我可以容易啲跟啦。因為呢啲已經玩咗大半嘅局咧，好難追啊！先啦，Eugene 未開始，係咪威威？
好似都未有人。Andy 要先 Pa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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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開始緊第二局啦，咁我哋睇 Pan Pan 嘅第二局啦，可以由頭開始睇。咁清晰好多啦，由頭開始睇。好，咁啱啱開始咧 Pan Pan 咧就行咗第一步，攞咗4分，然後咧佢嘅對手啊 Sofa，佢就第一步抽到6，咁Pan Pan 都抽到6，咁每人攞咗一條2分路啦。Sofa 就放咗第一個三角形城，咁 Pan Pan 應該就係延伸自己條路啦，又或者攞過另外一條路啦。咁但係另外一條路都唔係好有發展潛力，所以我覺得應該最好咧就係 Pan Pan 就延伸翻自己條路，可以向呢邊或者向上邊都得，其實都唔係好知有咩分別。係啦，跟住紅色都係應該延伸佢自己條路啦。咁至到 Pan Pan 又可以完咗條路，然後再攞咗個城去啦。最好嘅就放過嚟，咁嘅一個方向啦。咁佢個城向呢邊都冇乜所謂啦。個城向邊邊，向下邊都會有俾人搞嘅風險。跟住紅色就有個好靚嘅2三角形菱形城向下，咁就睇下 Pan Pan 會唔會做啲咩搞佢啦。即係例如 Pan Pan 可以咁樣放啦。非常之唔同意佢咁樣啊，因為佢而家手頭上7個米寶全部落晒手咧，佢啲米寶踩嘅太多人手氣，冇太低效率。佢啱啱呢個 cap 可以向其他地方開個 cap，唔需要咁樣完咗自己個城。如果唔係佢收到嗰啲乜嘢水管延伸城嗰啲咧，就唔可以善用嗰個雙城策略。咁呢個我覺得，如果 Pan Pan 睇到呢條片嘅話，可以注意翻啦。唔同意佢俾自己喺任何時刻手頭上邊會有7個米寶喺晒手啊，太低效啦，個效率唔夠好啊。咁紅色好不幸咁樣抽到嗰4面城，就搞到自己個城麻煩咗啦。咁 Pan Pan 一陣間就可以喺呢度搶佢個城啊！如果有抽到好嘢嘅話，咁而家藍色嘅當然係繼續完成再開新城啦。而家仲未有任何需要訓農夫嘅迫切性，咁所以就呢個都 OK 嘅。我睇下可唔可以放細少少先。好，繼續睇。因為 S 已經走咗啦，我哋繼續睇跟住落嚟嘅賽事啦。唔知點解兩個人都突然之間就放農夫啦，我就覺得非常之唔同意啦，冇乜迫切性要而家放到咁多農夫啦。不過對 Pan Pan 嚟講唔會好大傷害，因為手頭上嘅人手太多啊。咁所以佢而家不過我都係覺得呢一個農夫好有危險咧。個農夫如果俾人哋咁樣封咗嘅話咧，都會有啲難。即係如果佢一嘢俾人咁樣封咗嘅話咧，佢個農夫都會有俾人暈死嘅可能啊。所以我都係覺得唔建議咁早放。咁到紅色啦，紅色就繼續延伸佢嗰條路。藍色就可以食2、3分啦。呢個搶佢嗰個大城啦，呢一塊都 OK 嘅。然後就紅色，藍色呢個好靚啦，藍色抽到塊咁嘅嘢咧，正常就當然係整一個教堂位俾自己入農夫食咗佢嗰個水管城去啦，呢個超級靚嘅一個位啦，我就睇唔到有其他更好嘅可能㗎啦。咦？咁乜鬼嚟㗎？唔明啦，可能佢唔想有一個
搏教堂位嘅啦，但係個教堂位係幫自己入農夫啊嘛，所以係對自己有利，我覺得係應該食個水管城而唔係咁樣奇奇怪怪。紅色又好心急咁入農夫啦，咁對藍色嚟講係好事嚟嘅，因為紅色越放得多農夫咧，藍色就越有機會係可以善用佢彌補嘅優勢啊。咁而家咧藍色農夫同紅色農夫各二啊。藍色行嗰啲步好似都比較低效率咯，睇唔到聽佢點樣可以攞分啊。不過佢暫時都仲係領先緊分數嘅。不過紅色啱啱攞翻呢一個長路之後咧，個遊戲又逆轉咗啦。跟住就到藍色啦，藍色嗰個應該都係抗戰自己個色啦。係啦，連埋咗個城。食3分喎，行得好快喎兩邊都，反而 Pan Pan 係行得慢啲嗰邊喎，真係神奇嘅。平時佢係衝上嚟行得超級快㗎嘛。跟住到紅色，而家已經玩咗一半啦。佢遊戲嗰個時鐘只係過咗，每人都未夠5分鐘。紅色就好正常會想搶翻啦，但係藍色可能都唔使理個大城嘅，因為佢已經喺 scoreboard 嗰度拋離咗好長嘅一條路啦。咁所以藍色如果繼續不停咁食，我又覺得呢個又係唔係咁有迫切性啦。雖然會有可能俾人整爛啦，但係都係覺得應該首先食咗呢個 empty cap 先啦，同埋可以阻一阻佢。不過可能藍色想攞呢個 empty cap 嚟搶城啊，所以佢就唔敢咁快食咗佢住。係啦，咁而家我覺得都係要食咗呢個 empty cap 啦，不過可能藍色都係會食咗自己個先，睇下邊個。我覺得 empty cap 重要啲啦，因為呢個田咧暫時都仲係打和嘅田嚟嘅，咁就甚至係敵人嘅田嚟嘅呢一刻嚟講，雖然一定可以連到啦，咁但係都唔係咁，可能藍色係時候要食呢個 cap 啦。頭先如果你係食咗呢個 cap 先嘅話咧，藍色仲可以攞呢一個咁樣嘅天使，即係呢一個組咧，可以攞到幾分？喂，搞乜鬼？有4分唔食3分，唔明啊！完全理解唔到，好難理解啊！Pan Pan 成日行嗰啲步，搞成咁啦而家。Pan Pan 佢而家個田好麻煩，冇入田位，攞咗個教堂位先啦，唔好諗咁多嘢。4個人啊，大佬，田唔好要啦，唉，真係咁樣嘥教堂，唉，真係輸咗都唔抵可憐啊，真係。呢個係要搞，但係唔係攞教堂嚟搞咯。佢呢個唔係話即刻抽到嘅嘢嚟㗎嘛。我哋數下究竟而家呢一塊可唔可以搞得死先啦？好似可以搞得死嘅，係啦，吉死佢。咁樣嘥教堂法，真係贏到咩？幾多分啊個田？1、2、3、4、5、5、3、15，又真係贏到喎。但係呢個嘢都好恐怖。不過應該呢個嘢係完成唔到嘅，所以最主要就係睇下佢可唔可以喺分數上面拋離啦。如果係上邊呢個唔連埋嘅話，可能個田得12分添。咁就執下啲長路分啦，係啦，呢啲執2分2分，而家拋離緊成28分係嘛？29分係啦，只要繼續拋離嘅話，就唔使要個田都贏到嘅。仲要有4個教堂，呢度有幾多分啊？個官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4分，14分再加田1、2、3、4、5，我當係15分，夾埋咧29分，即係淨係個官同埋個田就29分。唔好不如完嘅話，你只要攞手上嗰4個米寶做呢啲嘢咧，應該就夠贏㗎啦，唔使搶田，唔好做多餘嘅嘢，係啊。由得紅色佢慢慢搶田，唔使理佢。咁你就食分啦，係不停咁食分得㗎啦。
個覺得可能就食呢個會唔會好啲啊？呢個係咪冇晒啦？左，我真係唔係好明點解呢啲隊友咁中意玩到咁鬼快嘅，真係有必要咩？有8分鐘咁多，算啦，永遠都理解唔到點解會玩咁快㗎啦！我次次都係玩到冇時間嘅，我做旁述都做到辛苦啊！啲咁嘅速度，Pan 呢一步應該係攞咗呢個去啦，因為唔好俾個咁好嘅 cap 人哋啊嘛，費事俾人搶咗。咁就唔知佢人哋做緊乜啦已經。跟住應該9分贏啦，領先成29分咁多啊，係啦29分啫，冇得追啦。咁即係今次 Pan 嘅2對1可能就已經贏咗，仲要抽埋啲咁靚嘅嘢，冇得玩啦，唔使睇啦，好睇下一個贏硬佢。我哋睇下做其他人啦 ，Annie 啊，Annie 行得好鬼快啊 Pan。咦完咗咯 Annie，唔係喎 ，Annie 係呢個嘛？係啊。Pan 贏硬啦已經唔使睇啦。咁我哋睇 Annie 嘅呢一局，睇下有冇人加入先。有喎，有人加入喎，好，我繼續講啦。咁呢個 Annie 嘅呢一局啊，我哋去咗 Annie 隊，佢嘅對手係白俄羅斯 Natasha 23。啱啱開始 Annie 抽到第2個左，Dagger 冇咗一個左，冇咗2個左，一個右。Annie 就喺度考慮緊食邊個 cap，因為已經有2個成啦，所以正常應該救翻一個成嘅。咁就兩邊都可以嘅，唔係爭好遠嘅，不過可能佢驚嗰條路俾人搞咧，佢就搞上邊先。佢唔係好驚條路俾人搞，反正條路都同死咗冇乜分別。跟住藍色又攞到一個村啦，2個村出咗嚟。咁然後就Annie整邊個教堂，教堂我哋放喺呢度，應該呢度係最好，係啊。跟住到藍色就原自己嘅教堂啦，紅色啊當然係原自己嘅城啦，冇乜懸念㗎啦，冇乜特別，原自己嘅城開新城。係啦，Melvin係咪喺度㗎？你有冇興趣一齊講？你都係 mute 咗嘅，咁所以算啦，我繼續自己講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到呢個 Annie，哇，好靚，攞埋個城，係咪好嘅咧？都可以係嘅。跟住對方就搶城，咁 Annie 咧就可以選擇放大自己嗰邊城啦，或者係呢格啦。咁當然呢格就係錯㗎啦，因為呢格係會俾人偷晒成個城嘅。即係如果 Annie 放呢度嘅話咧，咁就會俾人咁樣偷啦。呢個就都係錯㗎啦，因為太高風險啦，可能會呢格俾人 force 死嘅話，就3個一齊死啊！呢個好危險啊。不過佢又抽到啊，所以都叫命大啦。咁你抽到唔使諗啦，一定放落去啦。你唔放落去，你頭先搶嚟做咩啊？係啦，咁呢個如果佢唔放落去嘅話咧，咁呢段片咧佢就可以學嘢啦。呢一格咧係會有機會俾人搞死噶嘛，即係藍色可以咁樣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做啲嘢嚟搞死你嘅，例如吉落去啊，或者係整個城啊咁樣。所以咧而家咧係起碼為咗自己教堂嘅福祉係一定要放落去。哎呀天啊！好難受啊！真係俾我講中，佢真係做錯，呢個係冇可能嘅，呢個係會輸嘅，因為藍色係真係可以一夜殺死3個米堡，扣佢自己1個米堡啊！太恐怖啦！
呢個當然好似好危急啦，但係呢個你可以靠運氣咁搶，或者就算搶唔到1、2、3、4、5、6都係12分咧，俾12分佢咯。你而家15對4，覺得呢個唔可能。你要等個3面城都唔知等到幾時，4面城係最好㗎啦。4面城你放唔落去，對方搶唔到，好差真係接受唔到啲咁差嘅步。好彩呢就有友誼賽啦，咁啊可以當學嘢啊。呢度啊，唔該保護自己嗰個教堂，千祈唔好放呢度啊！放呢度嘅話就真係可以投降啊！呢鋪應該都係呢度㗎啦，自己嘅教堂。好想人死喎！睇嚟，好都可以嘅。呢一個係我冇留意到嘅，佢轉右係好似都仲有嘅，仲有幾多個？仲有2個。十字咯，十字冇呢度啊，冇其他有用嘅位放十字。我頭先如果放咗呢個4面城，再放埋呢個 curve，咁教堂直情可以回收啦。好，我哋睇下啱啱個局咧，阿 Pan Pan 係咪大勝先？係啊，Pan Pan 真係大勝啊！恭喜 Pan Pan。好，我哋可以睇 WhatsApp 佢哋都冇人講啦。大家都冇打算講自己嘅戰績。大家要記得要入翻呢個 Excel 啊。佢係我哋嘅對手係聽唔到咩份講嘢啊？先啊，Melvin 係聽到我講嘢㗎嘛？係嘛？我講咗咁耐嘢，我當你聽到啊。係啊，咁我哋繼續。唔知點解我聽唔到 Melvin 講嘢，可能太細聲咧。我想揾下巴弗利亞嘅名。Belarus。大家記得入翻呢個戰績。好，繼續。Pan Pan 就打贏咗啦。Ernie 咧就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呢個 Ernie 頭先嗰局。搞成咁啊！3個教堂藍色，紅色就一個教堂都走唔到。佢用呢個三角形個呢邊搶咗呢邊。OK，幾好啊！呢個搶藍色而家反而係好恐怖喎。藍色雖然用晒啲教堂，但係佢而家唔知點樣反擊喎，因為係冇米寶喎，手頭上得4分啫喎。紅色一濕咗呢個嘅話就掂啦。咦，有聲喎，邊個人講嘢？係啦，今次嗰個 WTCO 師傅咧係冇所謂嘅，係可以係絕對可以連續2場先手嘅。係啦，唔知點解改咗個制度啦。上年唔係咁嘅，今年嘅制度咧就係總之開個 tournament，你抽中先手、先手、後手、後手啊。你好運你抽到2場先手贏晒2場，咁人哋就冇得後手啊。好陰功嘅，
我自己當然就係非常之唔中意今年個制度啦，因為佢要15分鐘內玩完。不過睇嚟呢個喺國際局裏邊大部分人嘅共同意向啦，就係大家都中意15分鐘。咁15分鐘對 Ernie 呢啲諗得慢嘅嚟講就大鑊啲啦，因為你睇對手係咁狂用佢啲時間嚟行，可能會輸時間咯。Ernie 快啲喎，大佬，啲咁明顯嘅步都唔行快啲。嗱，其實如果 Ernie 領先咁多分又輸時間咧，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嘅教訓，而且仲要俾我咁樣直播住擺埋上 YouTube 嗰度嘲笑佢，等佢咧對住自己呢個唔用時間控制呢一個咁嘅大缺點咧，得到一個深刻嘅體會，咁佢就可以進步啦。咁所以我希望佢再諗得慢啲。雖然呢一步超級無敵明顯，我都睇唔到點解佢要諗啦。refresh 晒先，會唔會係其實我個包曬有問題？咦，原來真係我個包曬有問題啊！但係無論如何，佢都係剩翻5分鐘啫，28塊啫，而家啱啱唔係喎，唔怪得知佢諗啦，佢唔係行咗步，點可能唔係行呢步啊，大佬4分，啊，一定行呢步喎！呢個你唔完咗佢，你等人偷啊！你等人偷你真係安呢吉弟喎！呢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9、3、9、2、18哦，18分你唔要，點解人哋一個乜樣打落嚟？人哋有一個 cap 有幾難啫 ？cap 或者三角形好多係嘛？有好少咩？三角形有幾多？1、2、3。cap 我就見唔到啦 ，cap 就見到1、2，係咯，好鬼多喎，大佬做乜鬼頭先？我為咗個4分唔完咗佢嘅，呢個一定係完咗佢啦，仲要用咁多時間啊，抵輸啊！嗱 overtime 啊，嗱佢一輸我即刻就會喺呢個 chat 嗰度傳佢話 Ernie 我一啲 overtime in VDC loser 即係4分鐘，睇下 Ernie 頭先嗰局係贏定輸先，好似都係輸喎，係咪？好，我睇下先。最中意睇到自己隊友咧輸啲低能嘢，跟住可以俾我嘲笑佢咁咧，佢就會痛定思痛。Ernie 頭先係贏嘅喎，勁喎！Ernie 對 Natasha 23，即係如果呢局咧 Ernie 輸咗咧，啱咗抵死，抵死啊呢個！明明頭先有得完啊，唔完，搞到而家搞成咁，雖然佢都可以靠運氣追得翻上嚟，但係本來完咗佢咪得咯，4分為咗個4分，仲要領先咁多分。雖然話又話佢牌面係領先緊成20分啦，但係人哋有2個教堂，咁所以都仲係有得鬥嘅。最緊要都係唔好輸時間。我見對手簡直係秒落啊！佢係好理解呢個遊戲精要，就係只要佢贏時間就得啦。其實 Ernie 你知唔知自己剩翻3分鐘嘅？我哋一齊見證 Ernie 輸時間嘅一刻。我可以直情打字啊！嗱，人哋收得幾快，真係秒落嘅喎佢用2秒嘅啫喎每步，完全真係按住嚟打。呢啲咁樣嘅直線都唔知可以攞嚟做乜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我諗係啦，真係求其放咗佢算啦。呢個 win 都好恐怖，呢個 win 可以偷嘅。啱啱俾人擋咗，如果唔係 Ernie 本來可以偷嘅。唔知做乜喎，放落自己個城度咯。我諗佢應該未必會輸時間啦，因為已經剩翻17塊啦，17塊除翻2都係每人9塊，行快少少應該2分幾鐘夠嘅。佢好驚俾人偷，封住人哋個教堂，佢招都 OK 嘅，又唔會俾人偷。領先係10分，又再執4分領先得8分，領先8分個教堂值8分，嗰條長路值1、2、3、4、5分，嗰條右上角嘅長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分唔得啦，佢領先都唔係好夠領先啦，一定要靠完咗呢個城，如果完唔到呢個城嘅話，有啲勉強。
而家仲有幾多嘢可以完咧？肥仔頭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冇晒，冇得完，佢知唔知嘅？都冇咗3隻嘢，呢個同個長路抵消咗，呢度有個咁嘅分，又有個教堂，可能都會輸喎咁。呢個真係超可惜啊！仲唔知點解會搞到咁嘅，為咗呢4分真係神奇嘅，真係唔知咩 prioritization啊！明明可以一嘢完咗呢個嘅，好奇怪啊！你個 prioritization，不過 prioritization係一回事啊，輸時間另一回事啊。而家剩翻12步，6步，11分半足1分50幾分，不過我嘅對手開始諗慢咗啦。呢個唔重要嘅呢個，有得食咗佢，唔好嘥時間啦！嗱，你唔好喺度，而家先同我講你唔知道呢一格已經死咗啊！你如果而家都未知呢格死咗係好有問題啊！頭先我都數咗，數俾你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咦？我咪數錯，1、2、3、4係啦，5、6，做個圈，咦？仲有村㗎原來，原來我自己數錯，我對唔住啊，咁即係未死喎，仲有村喎，食4分保住佢。嗱，準備啦，11塊1分06秒，輸時間嘅高光時刻，我哋一齊見證自己隊友輸時間啦，有毅力，有 CT 一齊見證練習賽對白俄羅斯 Bernie 大戰 Natasha 第2場。因為輸時間，跟住就輸咗，跟住就俾人拍片擺上 YouTube，名垂千古。睇下先 ，Annie，呢啲我想整走佢，整斷佢呢一個。到 Natasha，如果真係抽到呢個就唔使玩啦，就呢個贏硬啦。但係如果抽唔到呢個嘅話咧，呢個真係搞笑啊！Natasha，哇，分田啦，唔係唔分啊，係咯，Natasha俾個咁樣嘅靚位俾 Annie 分，嗱當然係抽唔到啦，抽到唔好玩啊嘛，係啦，咁呢個就死咗啦。咁呢個長路咧就令到佢 Natasha 即刻嘣一聲去 scoreboard 追咗11分，嚇到佢瀨尿。咁啊好彩佢呢度執翻8分。不過啲8分係冇人嘅，所以係執唔到分嘅，係得個擺字嘅啫。咁跟住 Annie 仲有24秒，哎呀24秒真係唔會輸喎，24秒都唔使點諗啦，因為冇人啦佢，所以放呢度 OK 噶啦，放呢度就多餘嘅。我真係唔覺得呢度有咩好，仲要無啦啦俾人執多下。嗱，你唔好無聊聊放呢度啊，係啦，你放呢度封住佢啱啦。我覺得你頭先加1分俾自己好地地嘅，而家又送多2分俾對手，真係奇奇怪怪。不過唔知夠唔夠分咧？好似已經完咗啦。你輸時間，輸咗1分，輸咗1秒。探確等於-1 second。I need you lost。好嘢！終於見證咗呢個高光，輸時間-1 second 啊！仲要係分數應該係贏嘅，我覺得。唔係個分數好似都輸。其實分數有輸，時間有輸。Next game 真係慘啊！輸時間仲要俾人哋咁樣直播出嚟。好，下一個人啦，睇下邊個講嘢先。好，冇人講嘢。邊個人啊？Discord 啊？有 Sunny，有
睇下新年係咪想講嘢先？我淨係喺度自言自語。新年，好冇人講，係咪講緊嘢㗎？你哋唔通我一直聽唔到？奇怪嘅，唔係聽唔聽到？你而家聽唔聽到啊？原來我自己一直喺度聽唔到。好啦，而家聽到啦。好，你繼續。好，想睇邊個啊？你哋？我啱啱睇咗 Andy 輸時間，我繼續睇 Pan Pan 已經打完啦，睇 Eugene 啦 ，Eugene 睇到我個 screen 㗎。睇到啊！睇到。我想問，其實你約對手係點揀嘅？你隨意啊？咩國家嗰啲？咪白俄羅斯咯？咩叫做隨意啊？唔係，即係你，即係點解會係白俄羅斯而唔係第咁人二個國哋家？邀請我打咪好咯。哦，求其嘅好奇問下但係邊個有人係邀請佢打，邊個邀請我咪打同邊個打咯？好睇下東仔。7分1塊咁算啦，1分1塊冇嘢睇啊，擺喺度算啦。我睇下睇啲啱啱開打啊。點計過啊？Eugene係啱啱開打，一半好睇啦。Eugene藍色，呢個 Levitin 係紅色。Eugene 啱啱又完咗一個城。好，我係咪先係緊我個 screen 㗎？係啊。我睇到啊，睇到你 screen。好，Eugene唔使諗啦，呢度啦，仲有邊度啊？定呢度？有幾多教堂？睇下先，1、2、3個教堂，咁即係呢度啦，唔使諗啦，放落去啦。頭先你哋係咪都一齊睇住我喺度自言自語咁睇 Andy 輸時間嗰一場啊？係啊。我又明明地咧，佢唔擺嗰格嘅個城，因為人哋冇補嘛。你講呢嗰個咩？因為頭先 Andy 嗰場係你話 Andy 嗰場唔完咗個好高分個20分成，走出去食4分嗰個。因為係佢嗰時個對手冇補嘛。我都係好唔同意。唔係我明白點做啊，但係同唔同意呢件事，我都猶豫啊，如果係佢啊。好。點解呢步要猶豫咧？你覺得Eugene呢一步做咩其他？真係放呢度唔係嘛？你哋有冇人同意佢Eugene呢一步啊？我真係覺得呢度可以啊？點解啊？嗰度咧？嗰度人哋一抽到教堂，人哋咪疊起咯。咁人哋抽到你擺嗰度，人哋抽到教堂咪攞下咯，塞你嗰個你而家用緊嗰格咯。咁人哋咪冇得疊教堂咯。哇！超唔靚。疊咯，係。咁你落完之後，人哋下一步就收翻教堂喎。你落完之後，人哋下一步收翻教堂，你個教堂都係爭2步就完咯喎。人哋幫你個教堂喎，你令到佢個教堂無啦啦冇咗3-4分啦，即係一個9分嘅教堂冇咗差唔多4分喎，因為你放咗個教堂落去埋。9分嘅教堂冇4分。你個藍色放落去嗰陣時，人哋為咗收翻個教堂，佢呢幾格就已經叫做變相幫咗你個教堂啦。咁即係你個教堂已經有6分喺
係同人哋個9分重疊咗啦，即係佢個教堂其實係攞得3分咯。跟住你就喺未來攞兩個6分或3分去平咗佢教堂，令到佢教堂冇咗。但係你放左下角呢度咧，你就唔得閒搞呢度啦，鬼得閒咩？剩翻咁少咩？收唔翻咪收唔翻咯，剩翻咁少太我。好贏硬啦，唔使睇啦係嘛？有可能輸咩仲差幾16分我睇唔到啲解像度我睇唔到。16分啊教，有爭16分啊 score board。16分右下城人哋右下城幾多分啊？右下唔係右下田，右下田。右下紅12加9喎，都唔少喎。8分，再加12加9 21。呢個大田一4加3咯，7。呢咪呢度和咗7-3呢度都係8分，唔肯定喎。呢個8分，呢度6分，呢個6分，呢個田和咗，呢個田9分，應該都係藍色多啲啦，係嘛？係啊，藍色多啲啦，仲要食咗個咁嘅嘢贏硬啦！哇！仲要抽埋係唔知幾多分嘅嘢。呢個贏硬啦，點唔贏啊？呢個係塞落人哋個窿度啊嗰度，偷佢6分田。呢度啦。係啊。咁又唔使俾翻個 Vipo 人。扣佢好多分喎，但係呢部可以即刻扣6分田扣佢6分田，再加8分喎。俾翻 Vivo 人，扣佢都追唔翻啊！點樣扣佢6分田？好似扣唔到6分田。扣佢田啊！呢兩個城啊嘛。佢有兩個係喎。扣佢6分，再加你自己8分。唔係啊，但係可以擺落一格，我即係唔使擺嗰格，你唔使俾翻 Vivo 人，人哋咗一塊。擺落一格唔可以扣佢6分田喎，一定要擺嗰格先可以扣佢6分田。誒係喎，嗰個咩嚟㗎？嗰個係啊。係啊，一定要擺嗰格先可以扣佢6分田。不過贏硬啦，咁鬼高分唔使睇啊都。佢點放都贏啊，所以佢就唔俾翻 Vivo 人啦。贏太多分啦已經，搞掂，非常好。完咗個大城啊嘛，完咗個大城冇得擋。東仔又贏，喂！法俄羅斯好大鑊喎，鋪輸唔滯喎，得 Ernie 係輸嘅啫喎。我哋睇唔到啲咩自己隊友嘅輸喎。上年我輸喎。Pan 已經連贏咗咯喎，仲有邊個未睇過啊？睇下先。Pan 個個都贏，咁唔好睇嘅。想睇自己隊友輸先至有得可以評論㗎嘛？喂。第2 East 打完咗啦，贏晒啦，連贏啦。贏晒啊！哦。係啊，東仔唔使睇啦，東仔聯賽冠軍贏晒都唔出奇啊！佢對手400幾啊。我上年輸俾佢對手啦，屌！唔係喎，佢唔係贏晒喎，佢係1勝1負喎，我誤會咗添。1勝1負即係佢要打第3場喎。睇第3場啦，東仔。1勝1負，東仔第3場。呢個乜鬼嚟啊？咁慘嘅佢呢條路，好似好逆境喎，都仔。睇逆境波好啊！逆境波有嘢睇。快啲殺咗佢個路寶先！咁樣？呢個乜鬼嚟㗎？get 喎！唔好理人啦，黑色又唔係我哋自己人。東仔，哇好逆境呢個。唔好啊，好危險啊！唔好做咁危險嘅嘢啊！我唔認同喎，太危險啦呢個。
係咪因為冇油啊？有冇油啊？好多油啊！佢啲油好係想似冇出佢想殺人。過，有啊，有一個有啊呢個。呢個油我都係覺得危險咯。雖然我理解嘅，呢個唔好分電，呢個都得啊，呢個唔得，呢個唔得，係唔好分電，千祈唔好分電。哦，呢啲東仔風格同我好似啊，非常好。9分田應該唔而家瞓咧。其實我又想問呢個田嘅唔瞓，呢個田封得就死啦，唔瞓，殺晒佢啲人。9分兩個農夫，水，佢個田而家得9分啫嘛，成個大田。但係佢有好多位可以標到喎，呢個田下面成到時成行喎。而家係有機會封得死啊嘛，而家有機會封得死，所以咪唔瞓咯。到封唔死嗰時，我唔知等佢俾個 feel 咗先算啦。我真係唔，其實田呢啲我真係唔係好識睇。哎呀唔好，呢個好咩？呢個好危險喎。即係我覺得呢個好啲喎。即係你答唔答到我？我嗰日 Alex 嗰塊田嘅問題有咩理由要我幫？唔好講 Alex 嗰個字。我呢個我覺得紅色呢一塊應該係放落去呢度。點解啊？我覺得而家佢呢個位好危險。佢如果頭先係放呢個位嘅話咧，佢而家就可以善用啲嗰啲嘢。不過呢步都幾好，呢步都唔錯。雖然對方即刻 defend 到。完啦！邊個講嘢啊？咩嚟㗎？贏咗啦，已經勁！我得直接遊戲。好。叫佢哋入嚟 Discord 一齊吹水先。我依段片，依家我係拍緊片嘅，會擺上 YouTube 嘅。拍緊片之後，我哋唔可以亂講嘢嘅喎。係咯，即係錄埋我哋把聲。係啊，會錄埋你哋把聲㗎，你可以講嘢嘅，但係。OK。我頭先都一直喺度亂講嘢啦，有乜所謂嘅？我去咗邊啊？我睇緊邊場啊？係呢場啊？佢哋咪冇 Discord link 啊？好似喺另外一個 WhatsApp channel 度。呢啲都會拍晒上 YouTube 啊？點算啊？好。咦？唔係呢個，刪咗佢先。咦？睇嚟呢一局都啲時間好充裕，冇問題。封死，邊個栽咗？要專。耀尊你好，係咪贏咗啊你？聽唔聽到啊耀尊？唔理啦，我哋繼續睇呢一場東仔嘅決勝負啦。而家東仔同佢嘅對手1-1，咁就個形勢好似都係勢均力敵，唉，終於真係俾人吉死咗，真係慘。所以呢個形狀好危險啊！我都係覺得頭先呢個好啲，真係覺得呢個好啲，仲可以整走佢嗰條路。邊個入咗嚟？我啱啱咩叫我啊？細聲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聽到啱啱個咪落嚟。聽到。好。而家要專今日細翻少少。咩神奇玩法？直咩呢個？呢部咁神奇嘅？求其攞3分唔好，搞成咁啦！哇！定係咁啊？
點解佢頭先要放呢度咧？咁唔係啊，幾好啊，而家咁樣逼人哋用埋拉斯個米堡，唔癲，跟住又拜拜啦，跟住係我覺得唔好咯。頭先明呢個係明可以攞3分，運氣嚟嘅啫喎。搞到自己咁樣，唉。呢個都慘我覺得有冇乜問題喎？佢嗰個人哋冇 Meepo 啊嘛，即係係咯，咁，但係佢唔我同意啊。係咯，佢有個3-2成搶嘅風險喎。但係你估唔到人哋咁樣連抽2塊中晒噶嘛？但係頭先有3分攞，安安全全咁冇咩？要搞到咁高風險。咁你頭先，我覺得佢成功逼咗人哋用拉斯個 Meepo。嗯，但係佢而家佢嗰陣時，佢有多人哋一站 Vivo 噶嘛，佢穩穩陣陣打佢都咩噶嘛。但係呢個係高風險嘅 move 啊嘛。如果你唔係高風險嘅 move，你穩穩陣陣打贏嘅機會都大噶嘛。總之而家都仲未算落後好多，雖然佢而家運氣好差咁樣輸咗一個10分成，但係都仲唔係落後緊，都仲係勢均力敵，所以都唔係太過分。唔係啊，我覺得佢係落後緊咯，即係 close spot 嚟嘅呢個，係啊，即係唔係落後冇位攞好多分，已經。係落後緊啲啦。但係佢喺咁黑仔嘅情況下，都仲係只係落後緊少少，所以都 OK 嘅，仲有得追嘅。不過佢抽埋啲咁嘅嘢就唔知點用。佢而家呢塊點用啊？大家覺得？Melvin，你明點解我頭先話唔好瞓呢個係啦，我都係諗風緊係咪應該去搏呢個，同埋但係呢個你搏得嚟做咧，乜應該 Vivo 啦，如果咪俾人攞埋用做乜事啊？黐咗線啊！真係冇可能咁放唔 Vivo 喎。佢佢出攞翻3個去米寶嚟做咩啊？攞嚟拜神。 12都咁少嘅剩翻。我唔會咁放啦。 2、3、9分。Melvin，你明點解我一開始話呢一個唔可以放農夫未啊？其實唔太明㗎。你見到而家嘅形我勢，而家我就係你係咁講啫，即我一開係始就所以我先睇到有個咁嘅形勢咯。即係喺我直播嗰陣時，我已經估到佢有咁嘅形勢，好容易就會我發唔識睇咯生呢啲事。，我唔係好識睇啲農田嘅形勢嘅，其實。呢個同埋左邊所以我先個教堂都有啲無謂嘅，即係你放落 block 咪 block 咯，做咩要企啫？呢個係唔乜嘢咯？呢個教堂。係咯。呢個我睇咗仲有幾多塊啊？仲有幾塊 tile 啊？仲有11 11塊。係嘛？睇唔清楚嗰個字其實係11塊就。唔知點樣可以令到呢個呢大啲，個係但係呢個頭先細啲。地擺嗰塊組嗰陣時，我都唔覺得佢領先緊，即係佢頭先話好有爭議嗰步咧，佢唔擺之前，我覺得佢唔係領先緊咯。你覺得係可以擺嘅呢部？唔係啊，咁啊佢唔擺我覺得可以啊有機會人哋一個彩或者一個穿截埋嗰個咧，人哋都係有做袁大成嘅 flag 噶嘛，其實兩個 flag 差唔多㗎咋。係啊，即我同意啊。同埋我覺得嗰陣時佢米寶多，我覺得係佢偷人多過人哋偷佢啊。嗰個左邊嗰城，點知人哋一粒咁快可以埋到下會嘅？係啊。咁係人哋而家一來控制住個田，即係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咁係唯一有分嘅嘢嚟㗎嘛。跟住場上都冇晒所有有分嘅嘢咯。咁就係咯，同埋佢而家做咩？佢喺下邊嗰個控制人哋嗰個城，佢應該用個米寶優勢去搶人哋個田啊，定係去揾啲嘢做喎？個田都唔值頭先 Mivo 錢。咗塊唔得長頸鹿佢咯，即係係啊，應該 Vivo 話長頸鹿咯，係啊，都應該係咯，但係唔會係下邊去攞3分成咯。係咯。
好奇怪啊！我哋個田變大咗啦，應該冇得玩啦係嘛？我就係覺得呢個位係有得發大嘅咯，個田。頭但先我問係而家點題係點點搞啊？唔係個田唔使大㗎，12分就夠咯，即係當然有更加多啦，分添啦。更加大啊！但係呢啲係運氣嚟㗎嘛，鬼知人哋會抽到啲咁嘅嘢咩？黐線嘅，連抽3塊。唔係運氣嚟㗎，咁你 CD cap 一人一半嘅話，咪12分咯。而家15分啫嘛，純粹係即係。我先同你講話，我唔識睇啲田點會發得大，點會發唔大咯。我先要問嗰個問題啫嘛。好，我哋繼續睇啊！我見到人哋瞓咗2個，我基本上玩開咧，喺頭嗰20回合見到敵人瞓咗2個農夫落同一塊田度咧，我就會好開心咁封住人哋個田，跟住佢就嗰2個農夫企一世我都9分。咁但係佢而家唔係啊，佢而家俾佢咁樣開咗之後，而家15分錢。咩啊？俾佢開咗係啊，東仔實測咋嘛，有好多嘢可以做嗰啲佢唔做。佢之前有咁多東仔抽過咁多呢啲可以封田嘅農夫。不過而家都冇㗎啦，佢呢個運氣令到佢我呢跟住個要買就手忙腳牌啊！亂啊！點解對於我嚟講，我會投降啊！呢個而家呢個咁嘅位。完㗎啦，冇啊！我哋有冇人係未玩完㗎？除咗東仔，阿耀堅係玩完啦係嘛？贏晒係嘛你？係啊，但係唔係好慣。咩話？我唔係好慣嗰個比賽模式啊。所以就贏晒。你以前好慣嗰個比賽模式就輸晒。係啊！其他人係咪都贏晒㗎啦？佢好似 Irving 仲打緊喎，我頭先哨到我有睇。咁而家個成績係點啊？暫時。而家係全部人都贏咯。哦，冇人，除咗東仔。係咪 Andy 香港隊全勝喎，好似除咗東仔。咦？唔係喎。Andy 輸咗。1-2啊。Andy 輸咗。係耀堅贏咗 ，Pan 贏咗。仲有邊個？東仔。威威啊！威。威都係咪贏咗？好似。佢喺 WhatsApp 嗰度話佢好串嘴話：哎呀，贏咗添，好彩你。係啊，佢都話贏咗，即係得翻東仔。東仔應該都輸啦，落後緊成10幾分，個田都係人哋嘅，冇啦。我唔係好 get 個東仔個2分教堂，咪3分教堂係咩事？係啊，唔係好知做咩嘅。佢嗰陣時就係諗住搞人嘅時候，順便整大個教堂。我個大城，但係完咗人哋個大城。係啊，衝動咗啦！佢放個教堂，放落夠用。放落2格好過啦。佢嗰陣時係諗住放個教堂，然之後去攻擊呢一家。但係人哋抽到個巴士。人哋就即刻就抽到個3面城，就完咗個超級大城。咁有啲其實呢格就唔使企人嘅。嗰個城就唔係好大嘅啫，冇盾12分就12分可以接受啦個城。12分啫，咩？冇啦，佢點都輸嘅，落後咁多。冇乜選擇啊，好似係。好慘啊！呢格又係慘。我頭先都係話呢個嘢咧放喺呢邊好啲嘅，咁樣放，跟住就可以咁樣護住咁入。佢如果咁樣放，咁應該呢個城就走得啦。佢頭先咁樣放咧，呢個城就會有而家咁嘅風險。
邊個入咗嚟？Annie，Hello，Hello， Hello， Hello，唉傻咗，你頭唉，先第二場嗰個俾我拍咗，一直直播緊啊！你遲啲可以 YouTube 睇翻我嘅評論，我係咩？我知我有個好嚴重嘅失誤，就係超時唉，啊嘛。你嘅好嚴重嘅失誤係講緊超時啊？超時一樣嘢啦，但係棋盤上都有嚴重嘅失誤，仲要嗰個失誤係我本來諗咗嗰步唔啱㗎啦，但係之後諗下，去到最後又行翻嗰步，唔記得咗之前已經諗咗佢唔啱，太緊跟住行張。翻轉頭，傻咗真係傻咗。我哋睇埋最後一局啦，呢家最後一步㗎啦，所有人都玩完晒，得翻東仔人。我哋香港隊已經3-1㗎啦，就算東仔輸咗，我哋都係贏。如果計呢個邊個贏得多嘅話，應該淨係得 Annie 你同埋東仔輸啫。係好明，東仔好明顯係咪輸咗一個國家3-2啦。上次攞咗你第三？冇記錯咩話？好似就係上次呢一個國家都係同我哋同組嘅，跟住攞咗你第三。係啊，佢哋贏咗我哋出線啊嘛。係咪贏咗我哋？總之最後壓住香港出線啦。係啊，我哋好似輸咗。係呢隊。係啊，係啊，就係呢隊有份打嘅，白俄羅我記得。斯啊嘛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嘅宿敵嚟㗎。做咩又7分唔攞？如果你宿敵嘅，應該係比利時。我哋成 team 咗之後，2021年到而家五年都有玩友誼賽，全部都輸啊嘛？唔係好似有贏過一次㗎。我哋過去嗰4年贏咗一次嘅友誼賽。我哋終於贏到友誼賽啦！我哋之前全部友誼賽都輸啊，今日係第一次贏嘅啫。我都終於贏到友誼賽啦！我之前俾人雙殺。係啊。唔係啊，好似因為之前次 Helix 都有份出啊嘛，所以咪係咯。全部都輸輸。唔咁好。明嘅。係咯，咁今日 Helix 冇出嘛，咪贏咯。咁所以 Helix 知點排陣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唔好咁講我哋個隊長係啦，我哋個勞苦功高嘅隊長嚟嘅。係咯。我哋翻啲勞苦功高嘅嘢咯。好嘢。唔係啊，我哋上年同即係同呢隊對賽成績都係贏㗎，都贏佢哋。係啊，但係都係俾佢淘汰咗咯。最慘就係明明贏咗佢，但係我哋冇得出線，佢哋有得出線。不過其實呢個瑞士制唔係應該話呢個呢個新嘅賽制啊嘛，好鬼麻煩啊！呢個係啊，要夾硬。我覺得時間上係問過 slow speed 嘅，即係15分鐘。係。今日幾盤我都好問啲時間，突然間發覺。同埋第二盤咧，其實我睇我自己係仲有5秒嘅，不過最後一撳完就係突然間超咗時。係啊，所以咪中局要留翻多啲時間俾最後嗰2-3步。我諗就5秒太少。同埋 BGA 會窒嘅，有時你唔係即嗰秒就到落去。我上年就係咁賴嘢。好啦，我頭先都係呢個問題，我以為5秒撳一個 tile 應該夠時間，點知一撳就變咗超時。恭喜香港隊各位隊友成功贏咗今晚嘅友誼賽啦！咁我哋希望仲有機會再玩多其他1-2場友誼賽先至邁入下個月嘅正式比賽啦。係啊，我覺得需要去試，即係去熟習呢個新嘅時間制度啊。如果我約唔到其他人友誼賽嘅話，咁我哋可以自己圍爐咁樣自己打，即係自己玩，自己香港隊之間練習下呢一個新嘅時間制啊。可以啊。好，咁我而家完咗段片先，好，拜拜。